只有你先可以陪你自己一生一世，幾親密嘅關係都冇可能24小時喺你身邊。我諗呢句說話呢，理性上大家都明白噶啦。咁所以呢，我今日呢就選擇咗分享呢本好書，做自己最好的陪伴，作為上一集愛自己嘅新言閱讀。呢本書嘅核心信息就係療癒內在小孩，提升你嘅安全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螢火書蟲啊，歡迎你哋嚟到我呢個 channel。咁我呢就會陸續同大家分享唔同嘅好書嘅，記得 CLS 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多謝你幫我個 channel 成長啊！聽緊呢個節目嘅你呢，有冇曾經試過空虛、寂寞、凍呢？我諗其實你聽得呢個 topic 啦，我諗唔多唔少都會試過寂寞嘅感覺啦，試過冇安全感嘅感覺啦，因為呢個其實係每一個人都有經歷過嘅。咁而且大家有冇諗過點解我哋會有寂寞同埋冇安全感嘅時候呢？我曾經聽過一個心理療癒師講咗句說話，咁其實佢就一句說話踢爆咗我哋內心嗰個冇安全感背後嘅真相啦，就係好多人咧心裏面嗰句就係我唔中意我自己嘅，我唔識點同我自己相處，你嚟陪我啦，你嚟同我相處啦。咁但係其實亦都係好反智嘅，就係如果你自己都唔中意同自己相處，你憑咩要人哋會中意同你相處呢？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令我好大嘅反思咯，正正就係我意識到我需要反思啦。咁我咁啱咧就揾到呢本書啦，而喺呢本書裏面咧揾到一啲我需要嘅答案嘅。好，入正題啦，正式介紹呢本書先，重新講一次個書名就係做自己最好的陪伴，而作者就係吳佩瑩女士啦。吳佩瑩咧就係一個台灣人，佢喺台灣做過企業嘅顧問啦，亦都喺好多唔同嘅醫院、大專院校、法院從事心理諮商嘅工作。而出版社咧就係台灣嘅遠流出版社。書裏面咧都提到安全感咧，其實係我哋所有人類都共同會面對到嘅課題啦，亦都係我哋一輩子嘅練習嚟嘅。而安全感嘅建立咧，其實就係關於自我關係嘅修復。咁咧就不得不提到關於內在小孩同埋內在大人呢一個 concept 啦。我諗大家有接觸過身心靈嘅課題啦，都對內在小孩呢個 terms 一啲都唔陌生噶啦。咁究竟我哋點樣去連結同埋療癒我哋嘅內在小孩呢？咁作者咧就提供咗找回安全感，讓你內在小孩不害怕、不寂寞的療癒5堂課。第一堂課咧就係學習跟自己作伴，唯有我們看見自己，看清楚一切，先知道點樣去調整成自己想要嘅模樣。第一課咧，其實主要係想講我哋點解會冇安全感啦，點解會渴望別人嘅陪伴啦，缺乏安全感點樣令我哋去不停無限輪迴去吸引一啲唔好嘅關係啦，而我哋點樣去培養一個內在大人，有質素嘅內在大人去同我哋嘅內在小孩做一個安全對話。而第二課咧就係內在小孩的模樣，作者進一步去讓我哋了解內在小孩有唔同嘅樣子啦。其實嘅意思就係潛意識裏面唔同嘅情緒啊。其實我哋細個嘅時候好多唔同嘅經歷咧，會令我哋隱藏咗一啲憤怒嘅情緒啦、羞愧嘅情緒、無助嘅情緒，點樣影響我哋嘅日後？呢啲內在小孩裏面嘅情緒表面上冇嘢咁啦，咁但係咧其實3、5、7日咧，周不時咧就會嚟滾搞下我哋噶啦。例如係我哋有陣時會俾一啲事情挑起我哋嘅無名火氣啦，又唔知自己點解好嬲啦。咁其實就係因為我哋以前細個啲暗火或者係嬲，我哋冇表達出嚟啦。而我哋點解會覺得自己不配得咧？就可能以前有啲羞愧嘅情況咧，係冇好好處理啦。咁而細個嘅時候，我哋有啲訴求冇得到滿足嘅時候咧，亦都會形成我哋一個無助嘅內在小孩。而第3課咧就係講緊擁抱你的內在小孩。呢度咧有幾個唔同嘅信息想帶俾我哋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讓你身心超支的認同上印證啊。其實好多人都有呢個問題，但係未必會有留意到啦。其實我哋好多時好介意人哋點睇我哋，好需要別人嘅認同，咁就形成一啲討好型人格啦，或者係一啲救世主性格啦。意思即係係人都要幫唔到人咧，就會覺得唔好意思啦，又唔好意思 say no。咁書裏面咧都提到一啲療癒嘅方法啦，而我自己咧就想提供一啲關於書外面嘅方法，就係我睇過啲 YouTube 嘅 channel 係非常之幫到手嘅。其中一個咧就係 Michelle 謝希如，裏面有一個 meditation， 佢係講緊點樣療癒我哋嘅內在小孩之餘，亦都要療癒我哋嘅內在父母，療癒埋我哋父母嘅內在小孩嘅。咁大家可以喺資訊欄嗰度 click 翻條 link 啦。咁講開又講啦，咁想介紹多一個 YouTube channel 俾大家嘅。呢個 channel 咧就係暴走的陳老師啊。咁佢喺早期嘅一啲片裏面咧，其實都講到點樣療癒原生家庭啊，點樣接納父母。咁我覺得呢啲信息咧係好幫到大家嘅，所以咧我就將佢呢2條片嘅 link 都放咗我哋嘅資訊欄裏面啦。希望大家除咗睇呢本書之外啦，亦都會 click 條片睇下嘅。好，而第
4課咧就係從頭找回安全感，真正懂得愛自己，才能擁有安全感。因為呢本書咧講嘅其實都係離不開愛自己啊，建立安全感，所以我就揀咗佢作為我哋嘅新言閱讀啦。咁大家如果未睇上2集嘅話咧，可以去睇下啦。最後第5課當然係關於實踐噶啦，安全感的自我練習。其實我喺之前嘅集數咧都講過噶啦，我哋唔會了解完一樣嘢或者係認識咗一樣嘢之後，第二日就會變咗超人嘅。所有嘅心靈嘅課題啦，其實都好似做 gym 咁，我哋都係要練習同埋鍛煉嘅，包括建立安全感同埋愛自己都係一樣。而第5課咧，其實比較多係教我哋去建立一個成熟嘅內在大人，自己做自己最好嘅陪伴。簡單嚟講就係你希望你有個點樣嘅父母，你內心就要成為嗰個聲音，不停咁去安慰自己、照顧自己，成為自己最堅固嘅後盾啊！今集嘅內容咧就差唔多啦，我亦都唔想太長氣啦，因為關於點樣找回安全感啊，療癒內在小孩啊，坊間好多嘅書籍啦，甚至乎 YouTube 咧都好多資訊，我亦都聽過好多人比我講得好嘅，所以我想留翻空間俾大家去睇呢本書，又或者去 explore 呢個課題。咁希望大家除咗睇呢本書之外，亦都會可以去睇關於呢個話題嘅唔同嘅書籍啦，亦都可以去睇下我介紹嘅2個 channel 啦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佢哋噶。咁我作為一個小粉絲，希望都可以分享到呢啲有用嘅資訊俾大家啦。最後非常之多謝大家聽到嚟呢度啊！咁作為一個咁新嘅 channel 咧，依家都係一個 BB 嘅階段啦。咁你哋每一個支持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，你哋每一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都係好幫到我嘅成長啊！多謝你哋啊！再一次話你聽，我係螢火書蟲啊，下集見。